各位同學拎手冊出嚟啦，寫手冊啦。周文麗，老師，你嘅錯字寫錯咗啊！洪同希，你嘅中文係咪體育老師教㗎？係咩？老師，你個作字係咁寫㗎。咦，好似真係有啲唔一樣喎。係喎，呢一筆應該擺喺呢度。原來我哋寫字除咗要注意筆順以外，仲要注意筆畫擺放嘅位置。吳天豪，老師，你嘅餐字都寫錯咗啊！老師，個餐字係咁寫㗎。好似真係有啲唔一樣喎。餐字嘅呢兩筆好似寫錯咗喎。原來我哋寫字除咗要注意筆順以外，仲要注意字嘅部件係咪啱嘅。明白啦，原來體育老師教嘅中文都可以好好㗎。我哋寫字時要注意字嘅筆順、筆畫嘅位置，同埋字嘅部件係咪正確嘅。最後我哋仲要自我檢查。你哋依家改正手冊，改完交出嚟俾我檢查。收到。